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寶，我係 Cass。好，今集我哋梅花間竹啊嘛，咁今集又輪到你分享下你嘅 case 啦。咁你今日嘅呢一個 case 咧，就係我幫你做嘅，冇錯，係啦，都係最近嘅事嘅啫。最近嘅事嚟㗎。係啊，嗰個 case 都可以成為我哋拍 YouTube 嘅契機之一嚟嘅，我覺得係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最近嘅生活啦，都有啲變動啦。其實之前嗰個 Facebook 或者 IG 咧，如果大家有 follow 嘅話咧，都知我 update 得好少嘅。因為本身我都唔係一個好積極展現自己嘅人嚟嘅，但係最近我都係覺得我需要積極展現自己啦。係啦，咁就各方面都去揾下原因啊，去療癒下自己啊，睇下仲有冇一啲即係有啲情況我係未意識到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就揾咗阿寶咧嚟幫我做一個催眠嘅，咁又好神奇地咧係會對應到我嚟緊嘅安排。你會唔會想分享下你嗰陣帶嚟嘅問題係咩㗎？我嗰陣帶嚟嘅問題死啊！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好記得，好似係關於工作上嘅嘢嘅。其實我嚟緊咧就會去外國生活。係啦，預計9月會離開香港嘅。係啦，咁其實8月咧，如果大家想做平日嘅 case 咧，可以揾我。8月 OK 啦，8月開始，因為我已經 resign 咗啦，咁就 last day 喺呢個8月頭。即係全天候成個8月星期至日都可以揾阿 Cass。冇錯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咯。咁因為生活上有呢啲變動啦，咁其實嗱呢啲變動唔係即刻嚟嘅，應該係咁講，係經過不斷嘅體驗療愈，係啦，先至會得出嚟嘅嘢嚟嘅。即係我覺得任何一個新方向咧，都係一個自己嘅重新選擇。係啦。咁點樣去做一個好啲嘅重新選擇咧？就要檢視翻自己現狀係點樣。咁我會視 QHT 咧係一個檢視現狀嘅一個工具啦。係啦。咁其實我開展即係離開香港呢個 project 都一段時間㗎啦。但係之前嘅我咧係冇咁實在添嘅，甚至乎係即係有啲叫做唔知自己走唔走到啊，係咪真係會離開？我係有啲 struggle 嘅。係啦。咁但係就即係不斷面對呢啲 struggle 嘅時候，咁不斷就揾人傾訴啊，做唔同嘅療愈啊咁樣咯。咁就最終揾咗阿寶啦。咁我又講翻我見到啲咩先啊？我今次咧比起第一次做咧，係進步咗好多嘅。我自己覺得，其實我自己被催眠嘅經驗唔多嘅。因為可能經過第一次嘅經驗之後，會覺得其實我都難於進入一個狀態喎。我會咁樣睇自己，然之後就覺得咁冇乜特別，我咪唔睇住咯咁樣。係我係有呢個心理嘅，但係今次真係逼到埋身咁就睇啦。但係今次都唔係第二次咯。應該第一次同今次中間，我有幫你做過多一次嘅都。嗰次咧，嗰次就唔算啦，就唔使特別講啦嘛。嗰次冇印象。係因為嗰次其實都好似唔係試到啲乜嘅，我記得。係咯，即係呢個應該係第三次。係啊，原來係第三次。係咯。得意嘅地方咧就係既然我第一次嘅經歷係比較難進入啦。今次我冇一個前設係咁樣俾自己嘅。係因為經過咗幾年嘅時間咧，我會覺得我自己我應該容易啲進入噶啦。係啦，我俾咗信心自己先啦。咁今次係的確係容易進入咗嘅。信念決定命運啊！呢個係。係啦。即係你覺得難進入，所以進入唔到啊？定係真係難進入咧？咁但係唔緊要，轉咗個念，而家容易咗，咁我真係容易咗。係容易咗嘅，係啊。即係唔使好似你上次講話兜咗成半個鐘先至入到去嗰啲咁樣，冇呢啲情況出現嘅。咁就進入咗個前世場景啦。咁亦都係首先檢視下自己究竟身處一個咩地方先啦。我個感覺咧，我係喺一個沙漠嗰度嘅，係夜晚嘅沙漠嚟嘅，仲要行裝好簡陋嘅一位女性嚟嘅。我記得我當時咧係要趕住去入城。係啦，因為好似唔知嗰個城就有啲時間上嘅限制啦，可能太夜又唔入得咁樣啦。
就總之我個人係好心急，我一定要去到入城。係啦，咁就係得我一個人嘅啫，係周圍咩人都冇噶啦。你係一位女士嚟嘅？女士嚟嘅。係啦。咁入城之前，我都未知自己做緊咩嘅。我第一個場景就係見到自己喺沙漠趕路，好辛苦，但係亦都好心急，見到咁樣嘅自己啦。下一個場景就見到一個門衛，門衛咧就係咁問我：你究竟要去邊？你揾邊個？點解你嚟呢度？即係佢一連串佢嘅職責上嘅問題，但係佢逼到我咧係一個好心急嘅狀態。我唔識答啲嘢，唔識答，係啦。即係當時嘅感覺就係我真係唔識答喎，即係好似有口難言咁樣。講翻少少先，今次我唔係睇幻燈片，我今次係睇卡通片嘅。係，但都係一格格咁樣啦。係一格格漫畫咁樣嘅，係漫畫，仲要個 style 係美少女戰士嘅 style 嚟嘅。黑白定彩色㗎？黑白定彩色應該深刻係彩色嘅，如果唔係好難。黑白嘅情景都應該會展現到係夜晚嘅，但係你嗰次係彩色，有啲色彩啦，唔係純粹黑白，即係唔係純粹睇漫畫咁樣。係啦。OK， 進步中，可能好快就會變咗電影咁樣，可能係變卡通片。所以當時阿寶問我形容自己個樣嘅時候啊，或者知唔知自己咩國籍嘅時候咧，唔識形容。我點樣形容為即係一個漫畫人物？我究竟佢係咩國籍咧？唔識喎，真係唔知喎。個樣真係好卡通喎，係對應唔到人類，對應唔到人類。OK，即係對應唔到國籍啦，或者對應唔到國籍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好搞笑嘅自己。即係啦，喺催眠過程我諗緊，我應該點同你講咧？我真係唔知點同你講好。係唔緊要㗎，唔知咪講唔知咯，即係唔知或者唔想講，喺被催眠嘅過程咧係可以直接講，因為其實你都係清醒㗎嘛，係咯，你可以做任何反應或者係咯決定都得㗎。係啦，我都記得我同阿門衛講咩嘅，我就係講我揾人嘅，嗰個人咧係就係呢個地址咁樣啦，跟住我同佢咩關係？朋友關係啦咁樣，總之係應付咗佢，可能見我一個單身女子咁就夜媽媽咁樣入城，佢盡佢自己嘅職守係正常嘅，但係可能見我冇乜攻擊性，即係就算放我入嚟，你都做唔到啲咩大事咁，所以佢最後都係放我入去嘅。係咁，我最後係成功去到嗰個門口啦，即係去揾到我要揾嘅人嘅。好。跟住第二個場景係咩咧？係第二個場景就應該係我已經喺嗰間屋度 settle 咗啦。咁就同嗰位男士一齊生活啦。即係本身你要揾嘅嗰個人啦。係啦，我本身要揾嗰個係一個男士嚟嘅。即係慢慢就會翻到原來點解我要去揾佢咧？就係本身我係一個喺隔離嘅鎮啦，一個小鎮嗰度係幫屋企喺市場嗰度打工啦，底下就有5、6、7個細佬妹咁樣啦，每日都好辛勞、好辛苦咁樣啦。跟住好似喺市場打工嘅時候咧，就認識到呢位男士。咁個男士係一個旅行商人嚟嘅，佢係出於可憐我定係喜歡我唔清楚啦。但係總之佢提供咗一個 offer，就係如果我想離開呢個生活嘅話咧，我可以去揾佢嘅。係啦，咁最後我都係決定揾佢，因為我會覺得我好辛苦做嘢，但係為嘅都唔係自己。係啦，咁就有一日就把心一橫，咁我要離開呢個家庭，離開呢個鎮啦，咁即衝過去揾佢啦。但係等緊我嘅係唔知嘅，即係我都唔知嗰個男士會唔會賣咗我啊，定係又係叫我重複，又係喺市場幫手，又係做好粗魯嘅嘢，只不過服務對象唔同咗咁樣，呢啲全部都係unknown咯，對當時嘅我嚟講。但你就覺得即係要點都要試一次啦。係要試一次，因為個機會難逢。係啦，即係為自己做一次決定咁。冇錯，就好似你上一集所逃生嘅機會都係得一次。係啊，明啊。就係嗰個逃生嘅機會啊，我就要做一啲轉變啦，咁就邁出咗呢一步啦。
好啦，咁繼續落去咧，我記得我係即係詳細嘅場景都未必需要敘述。總之我係喺嗰個城鎮嗰度 settle down。嗰個旅行商人佢係會間唔中就出去做買賣啊。我平時就係喺屋企幫手啊，即係如果佢喺度，咪即係照顧佢啊。咁或者佢要去 sell 嘢、去擺攤嘅時候，我咪去幫手咯。咁基本上嘅生活咧係開心嘅，係啦。咁有一個點好得意嘅係提到一個場景咧，就係我有一日起咗身，就發現咗個旅行商人已經出咗門口啦。跟住我就會覺得有啲寂寞喎。原來即係呢個人喺我心目中已經變得好重要啦。我亦都冇好好咁表達即係自己嘅感受啊、心意俾佢聽喎。咁嗰刻咧就係有啲失落啦，有啲空虛啦，有啲後悔啦咁樣嘅。係啦，嗰個場景都幾值得 mention。嗰陣你喺城，即係第一個場景咧，你喺城門嗰度要入城嗰個年紀大概幾歲？都三十幾啦。跟住到後尾，我已經喺嗰度生活咗一段好長嘅時間，然後發現原來呢個人係重要嘅。嗰陣大概幾多歲？四字噶啦，起碼都係，即係都差唔多經歷咗10年咁樣。係啊，都生活咗一段長時間噶。個總結而言，個生活係平淡嘅，但係幸福開心嘅。係啦，因為我最後嘅場景咧，即係臨終嗰幕啦。我記得係旅行商人係比我早離世嘅。咁我經歷嗰一幕嘅時候，我已經係入土為安噶啦。我係一個高角度望翻自己，我個墳前有一啲朋友去送別我，咁大家都係即係啲老相識啊咁樣，係啦。咁我會覺得自己都幾安樂咁走咯。嗰一世就係啊。我仲好記得你問我嗰一世學到啲咩？愛要及時，表達要及時。係，因為就係嗰一世冇表達得好清楚，係啦，即係愛意或者係思念啊，嗰啲冇好好表達咯。即係如果再有機會嘅話咧，就想表達得好啲咯。呢個其實亦都牽扯到展現自己嘅。係啦。咁點解話同呢個 YouTube 有關？如果唔係做咗嗰一次嘅前世催眠之後咧，咁我諗我未必會咁有勇氣啊、膽量啊去做 YouTube 嘅。係，我記得我之前都有講過。係，即係之前你都有拍下片嘅，咁但係咧就通常你係感覺比較退居幕後啊，做籌備嘅，就好少係其中一個主持嘅身份講咁多嘢啦，或者分享自己嘅睇法啦。咁今個系列就係你就係咁樣咯，就係主動講好多行出嚟嘅咁樣。係啊，有啲嘢要講咯，真係，即係呢個係我對我自己嘅提醒啦，一啲提醒啦。咁我又覺得散播呢啲 QHD 嘅 case 啊、知識啊、經驗啊，咁對其他人都有幫助噶嘛。即係就算你考唔考慮做 QHD 都好，咁咪當長知識咯，咁咪當聽故仔咯，咁係啊。或者當認識多一個療癒嘅方法咯，或者係認識一個深入了解自己嘅方法。因為量子催眠喺香港或者用廣東話嘅呢個語言去講解嘅資訊係少嘅，真係。係啊。咁對應翻我而家呢個狀況咯，我覺得好得意嘅，因為嗰個前世真係 exactly 我而家經歷緊嘅嘢，咁就係啦，離開香港同男朋友一齊生活咁樣啦，咁當中應該甜酸苦辣都有噶啦，即係雖然我自己都有啲戀愛腦嘅，會容易想像到好美好嘅，但係如果睇翻嗰一世嘅經歷，咁其實都係好平淡咁生活啦，係落地咁生活喎，應該都會係。係啊，好記得就係話點解咁似今世嘅，跟住高我就話係再一次機會，即係 repeat 一次，等你試多一次做得更好咁樣咯。係，今世係叫做彌補翻嗰一世嘅遺憾嘅，嗰一世就係遺憾在自己冇表達啊嘛。
當然啦，嗰一世嘅遺憾係冇表達啦，但係其實我都好 appreciate 嗰一世咧係能夠為自己做決定嘅。咁今世嘅我都係為自己做決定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就叫做補償翻喺表達方面再做好啲啦，咁講多啲嘢咯。我記得我都有問過，就係既然你想表達得多啲，點解唔直接換咗個性格或者換咗嗰個狀態，即係唔係咁內斂文靜嘅，係一個 outspoken 啲嘅人咁樣，活潑啲嘅咁咪得咯咁。跟住我當時嘅答案係：靈魂係中意挑戰嘅。如果我係換咗另一個性格，唔係咁樣嘅話，即係好 outgoing嘅話咧，咁係挑戰唔到當時嗰個遺憾咯。所以個設定基本盤都差不多啦，都係一個內斂嘅人啦。係啊。又或者調轉咁講，有時即係做好多量子催眠之後咧，我係變得反而更加 concern，就係你死嘅時候，當你 round up 你呢一生你嘅經歷，即係當你離世嗰一刻，你可能都會做一啲反思。咁究竟你帶住一個乜嘢嘅念頭去離開咧？即係可能當時你就係有一個遺憾，覺得如果會表達多啲就好啲啦。因為呢個你覺得係一個遺憾同埋想做好嘅部分，咁所以下一世咧就又會再經歷一次咯。因為我自己被催眠咧試過一次，就係我直情係我想換嗰個性格咯。我換咗個性格咧，就應該會好好多噶啦咁樣。因為我個念頭係想換嗰個性格，跟住所以我今世咧係比上一世咧活潑嘅，即係我嗰一世係悲觀嘅咁樣。係。其實好得意嘅，其實可以自己揀噶嘛。靈魂係可以揀自己嚟緊要經歷嘅嘢噶嘛。所以我覺得好 freestyle 咯。係任何狀態都有機會出現咯。都同埋同你嘅信念系統啊，或者同你有幾強烈有關。我唔係好想用執着呢個字啦，但係就係比較強烈，即係可能。譬如你之前嗰世係漁夫嗰一世咧，咁你就好強烈咁樣 repeat 咗嗰個狀態好耐，嗰個內疚嘅狀態好耐。咁譬如我唔想接觸人嗰個匿埋咗喺森林生活嗰一世咧，咁我就係 repeat 咗避世咯。咁所以我就到而家咧，其實我都係需要一個恬靜，即係放假係要有啲時間唔見人嘅，要匿埋咁樣。係。執着呢隻字啊，我會覺得係強烈咯，我就係唔想用執着呢個字。強烈，我濃度高咯，都可以咁講嘅。又冇乜必要執着嘅，因為其實靈魂係唔執着嘅，我會覺得。係啦。最我覺得執着個位係體驗咯。個目的就係想體驗。但係以任何方式去體驗，我覺得佢都 OK 嘅，其實。但我會覺得係佢會有啲偏好咯，即係有啲佢想要揀，佢想咁樣做，佢覺得要咁樣做，或者我下一次要試呢一樣嘢咁樣。咁但係有啲人其實就係某啲課題 repeat 咗好多世噶嘛，即係佢揀咗好多世啊嘛，所以就係嗰種強烈咯，我覺得。呢個靈界或者靈魂實在太廣闊、太深邃啲嘢，係啦。咁我哋繼續發掘啦。係，我覺得都即係又咁講，同你本身自己個信念體系或者宗教體系都好有關嘅，或者同你自己本身內在嗰個 database 都好有關。係咯，即係好似我哋係比較 open mind 嘅，我哋就會覺得靈魂係可以好 open 咁選擇。咁但係有啲 client 就可能佢係比較偏向某一啲宗教嘅，咁佢又會有嗰啲宗教嘅認知去睇佢嘅生命。保持開放啦，我就會咁樣提醒自己啦。好好啊，好好啊。咁最後你仲有冇補充嘅？冇啦，大家記得8月想做平日嘅 QHT 可以聯絡我。係。好啊，咁都係同之前一樣啦。咁啊，歡迎大家 lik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啦。咁如果你哋留言嘅嗰啲內容咧係得意嘅，或者係可以延伸
做一啲分享嘅話咧，我哋都會拎出嚟討論下啦。咁另外都可以 like 同埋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、IG。咁喺 Facebook 同 IG 都會有我哋嘅聯絡方法啦。想直接嘗試量子催眠嘅話，都可以揾我哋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